咁跟住之後咧，我而家咧係特登想錄一條片啦，解釋一下啱啱講一啲好複雜嘅一個 B 二次減四 AC，然後計咗一堆嘢，跟住之後揾完細個零，發現個 root 係唔係一個 real root 啦。咁我想解釋下究竟咩係 root，因為我讀書嘅時候咧，我嗰時都係好 confused 究竟乜嘢係 root 嘅。咁我講一講啦，其實 quadratic equation 或者係二次方，然後 x 嘅加二，即係二次方呢一啲叫 quadratic equation 啊嘛。咁咩 quadratic equation 啊？就係講緊呢一條 equation，我哋畫喺個圖嘅時候，佢會係點㗎？其實會係咁樣啦，即係個 x y 軸啦。quadratic equation 會係咁樣噶嘛，或者係咁樣咁一個弧形嘅，OK，弧形。咁所以任何呢個弧形咧，佢有冇 root 嘅時候咧，就係講緊個 root 咧係揩住個 x-axis。揩到個 x-axis 嘅呢兩個點咧，佢就會係一個 root，佢就會係一個 root，兩個 root，sorry，兩個 roots，OK？咁好啦，我哋知道咩係 root 啦，root 就係講緊當嗰條 quadratic equation 穿過個 x-axis 嘅時候，嗰兩點會係個 root。咁亦都係點解我哋做題目成日都話咩 x 等於零嘅時候，sorry。所以點解呢條首先呢條 equation 就係當俾個名叫 f(x) 啦。咁所以點解我哋成日話當個 x 等於零嘅時候咧，其實就係意味住喺呢一個 x-axis 上面掂到條線，因為個 x-axis 掂到條線就會係零啦嘛，係咪？即係 I mean 掂到個呢度 y，咁樣呢個係零啦。咁所以我哋就會成日都講話，原來掂到 x-axis 嗰兩點。就會係兩個 root 咯，OK，兩個 root。咁我哋話兩個 root 咧，咁假如有啲線，你就問咯喎，如果有啲線佢根本就唔會揩到個 x-axis 嘅時候，咁我哋係咪冇 root 啊？咁我唔係，純粹係咧個 root 當我哋冇掂到個 x-axis 嘅時候啦，咁其實我哋就會講啦，其實嗰啲 root 咧係一個 non-real root，non-real root，亦都係呢一條題目問緊嘅一樣嘢啦，就係問緊你究竟個 root 係咪一個 real root 咧？即係 real root 就係揩到條線啦，揩唔到就 non-real 啦。咁所以點解得出就係我哋會用呢個 B 二次減四 AC 去 derive 個 root 係咪 real 定係 non-real 咧？就係咁解啦。OK，咁啱啱冇解釋到啦。當我哋用呢一條式計出嚟咧，係會有三樣 categorize 嘅嘢嘅。第一個咧就係大過零啦，第二個就係等於零，第三個咧就係細過零。咁大過零就好簡單啦，其實就係有 real root 啦。咁細過零就係冇 real root 啦，冇 real root。咁等於零咧，如果冇記錯，應該係兩個一樣嘅 root 嚟嘅，兩個一樣嘅 real root，即係例如可能條線係啱啱好咁樣揩到一點嘅啫，咁揩到一點咧，其實你個 root 咪就係得一個咯，咁所以就會係得一個 real root 嘅啫。咁呢一個就係一個少少嘅 concept 啦，你要搞翻清楚 before 你識做呢條題目。